10號颶風天鴿星期3集講啊，唔少人都特登落街體驗下10號風球嘅威力，有家長就帶埋小朋友一齊去海邊睇浪啦。哦，咁啊，10號風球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嚟呢度睇浪。哦，感受下。呢啲浪會打到有幾多層樓高啊？都有2層係嘛？係。哦，你哋有冇俾浪打中啊？冇啊，但係啲雨吹過嚟咁痛啊，好痛啊係嘛？啊！今次颶風翻起嘅海浪非常勁啊，多處地方水浸，沙田城門河附近連單車徑同緩跑徑等都完全淹沒晒啊！咦，有冇見過咁嘅情況啊？過往好少啊！打風第一次見，通常都會浸水到，但係浸唔會浸到落呢條單車徑定緩跑徑。唔會咁高啊！睇還睇，真係要注意安全啦！